地雖然係厚身少少啦，但係其實佢都唔會話平時好似秋冬料咁樣會好拮肉啊嗰啲嘅，大家可以穿着嘅時候都可以好放心。咁同埋咧，佢係一個寬鬆少少嘅版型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大家見到佢呢個腰圍呢個空間咧都好多鬆動嘅空間，咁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會束住或者唔舒服咁樣嗰啲。係啦，咁佢唔係直筒過嗰種版型嚟嘅，佢腰都有做少少 cutting，有啲係啦，有少少散落嘅感覺，所以都唔會話超級顯臃腫嘅。冇錯，係啦。咁因為佢版型係即係相對寬鬆少少啦，咁所以其實咧入邊再冬天再凍少少嘅時候，你可以再襯啲厚身啲嘅內搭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行近少少俾大家睇下咧，佢胸前呢個綁結嘅呢個位置，其實都好有心思嘅。係啦，佢係嗰種毛毛冷嘅綁帶，條帶係比較，我覺得係可愛元素重多啲嘅。嗯，冇錯，佢係特登襯咗一個毛茸茸少少嘅一個繩帶咯，因為係啦，所以佢特別 Q 咯。你作為高個子，有冇覺得呢條裙嘅裙長有冇啲咩？我覺得啱啱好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入邊咧，如果想再安全少少，都可以打翻個內搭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平時